好啦，歡迎大家收睇大象 Tour。經歷咗14個鐘頭飛機咧，我哋依家終於嚟到德國南部 Hilti 嘅廠房同埋辦公室，參加佢哋嘅 Unbox 2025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匯聚咗全球唔同各地嘅工具 KOL。咁我哋咧係作為香港嘅身份啦，過嚟參加今次嘅。廢話少講，即刻去睇下啦！我哋去呢係一個叫做 Curvary 嘅小鎮啦。我哋慕尼黑落機，轉咗車去酒店啦。咁夜晚呢就食餐飯，為我哋嘅旅程呢洗個塵，做個 opening 先。咁啊，頭先咧啱啱一個 Welcome Speech 咧就有創辦人嘅孫女咧，又喺度同大家介紹佢哋 Hilti 嘅由來啦，一九41年建立，咁啊一直到今日啦。咁啊，佢今日咧係 Unbox 2025，今日係一個歡迎晚宴嚟嘅。咁啊，我有問過係超過70個國家或者地區嘅人嚟啦。咁我哋非常榮幸係作為香港嘅代表啦，請我哋過嚟去一齊參加呢個咁樣嘅活動嘅，因為佢哋非常重視喺世界各地唔同嘅我哋叫 KOL 嘅一啲意見啦，希望得到啲意見咧，去對佢哋嘅 tools 啊或者佢哋嘅技術咧，可以俾一啲有用嘅意見去再做改進嘅。第二日啦，晨咁早，天都未光咧，開始我哋嘅 Unbox 2025。而家咧就準備入去會場，咁一陣間咧會有個 welcome speech， 跟住咧就再嚟咧就係今日嘅整天嘅工具嘅 unbox 嘅活動，咁啊非常盛大，你見到係全球各地都有人嚟嘅，佢哋多到要分10幾個 group 嘅，咁啊非常之精彩。頭先巴士咧都要2架雙層嘅先搭得晒。聽完 opening 之後啦，你見到真係十足依家啲發佈會咁樣嘅。不過咧人太多啦，就所以分咗唔同組別出發。我哋就聯同大陸啦，同埋台灣嘅朋友去唔同嘅組別去睇下啲咩新機。如果有留意開台灣嘅 YouTube 咧，都一定認得佢哋幾位嘅。咁咧呢啲震土機咧，佢以往就都係用 gas 嘅多。咁佢而家咧換咗電池款咧，咁除咗嗰個動力係由 gas 變咗做電池之外咧，其實成個設計頭先我講咧係好一體化嘅。嗰個可以收咗落去啦，拉翻上嚟咧，啲掣喺晒呢度好簡單，你唔需要烏低身 check 好多嘢。咁另外咧，佢呢啲扶手咧，全部都係做粗咗。咁呢啲震土機咧，一般咧都非常之重嘅。咁 Hilti 呢部咧就一體成型，有埋個轆，可以好方便咁樣推走。咁你見頭先咧，俾力推嗰陣咧，其實直線咧係單手扶住佢就自己去，係轉彎你需要調一調嘅啫。咁變相咧嗰個力度係好足夠嘅。咁 Hilti 呢部震土機咧就有連埋水箱啦，同埋灑水器嘅。萬一要加水咧，就一人一機可以處理晒，唔使額外要多個人幫手啦。咁頭先亦都講到啦，就係佢呢啲咁簡單嘅 set up 咧，佢又有計數嘅。佢嘅 set up time 咧係每個月慳翻2個鐘頭嘅 total。好啦，咁咧佢頭先有啲 recommend， 一部機係用2粒電。咁如果你 total 4組電池，即係用2轉咧，係可以做到25個車位咁大範圍嘅。係啦，我諗都比得上係以往帶 gas 嘅係差唔多啦。試完震土機啦，我哋再睇翻啲大家更加熟悉嘅嘢，就係炮仔啦。你見到佢哋準備咗好多嚿石屎咧，俾用家們準備大試特試嘅。好啦，嚟到咧，我哋會同佢試一試個炮仔。咁呢個型號咧 TE3000係佢哋最新出嘅鋰電池版本，咁樣會用2嚿電池驅動嘅。咁頭先有做咗 demo 嘅，咁依家試一試，再同大家分享下。見到佢頭先咧，我成個機抽嘅，有啲重量啦，當然，但係咧其實已經比起頭先風洞嗰啲咧輕咗10 kg 噶啦，嗰啲大概90磅到。咁但係咧，你見我頭先抽氣啦，佢成嗰個操作咧，你兩隻手壓落呢度有個安全掣，你壓落去咧，其實唔使點俾力嘅啫，佢就自己會去晒噶啦。咁陣間咧，佢另外一啲巧妙咧就係呢一個，你見個震動個擺動咧，其實佢係減咗好多震嘅，因為大家用炮仔咧用得耐咧，可能會好攰。咁但係佢用咗呢個減震咧，你係做得好舒服。咁佢呢一部機咧，最犀利2個電池咧可以拆到1.8噸石屎嘅。咁我續航力咧算係唔錯噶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其實可能大家因應自己需求咧，佢都有提到佢有提供唔同嘅款式，即係大線嘅版本有啦，輕啲嘅版本亦都有嘅。咁啊，因應大家嘅工作需求咧，去揀翻啱嘅機。好啦，咁佢頭先梗係當然會做一個比較，就係因為依家鋰電嘅世界啦，咁我會攞個鋰電咧去同一個用氣動、我哋風動嘅做一個比較嘅。
咁個風洞咧，佢頭先咧就係個 set up time 爭好遠啊，因為呢個好簡單係啫，裝配件，拍兩粒電，開波。呢一個咧，佢用風洞，佢要駁條管啦，要 make sure 嗰條管係直啦，中間冇阻礙啦。咁變相咧個 set up 時間咧已經係一個好明顯嘅差距啦。咁頭先再做落去咧，嗰個時間比拼咧就係佢爆兩個窿嘅時間咧，佢都未爆完一個嘅。一部最新嘅 T3000咧係比得上90磅呢啲風洞嘅炮仔嘅力量啦、效率嘅。咁所以佢頭先都好重點，最後補一句就係、你用機係要視乎你今日工作，可能我今日真係好短期呢2日要爆一啲石屎，咁但係你話我始終我好長期、好持續需要去做呢啲東西咧，佢哋仍然有唔同嘅電線款咧去推介俾大家嘅，咁所以大家咧亦都唔需要驚啊！佢哋淨係得鋰電冇其他嘢，佢哋因應你嘅工作需求咧，推介翻啱嘅 solution 俾大家。其實咧，佢個炮咧要用得好啦，除咗機啊、續航力啊等等其他問題咧，好緊要就係嗰個炮尖啊，有嗰個配件用啲乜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常見咧就係可能用我哋成講尖左或者平左，咁啊個好處尖嘅破壞力會強啲啦，平嗰個裂嗰個精準度會高啲啦。咁所以 Hilti 咧就係融合咗一樣嘢咧，有佢哋專利去做嘅。咁啊由06年咧開始，你可以見到咧佢哋開始做一種尖加平一路咁樣彎曲嘅表現，去到依家咧2026年最新出呢種咧，你會見到佢係一種平啦，再加尖嘅，咁即係融合咗兩樣嘅好處，即係有尖嘅破壞力啦，亦都有平嘅精準度。咁咧你可以見到佢咧，佢用咗呢一個咧，佢嗰個裂嗰個咧係一條嘅，即係嗰個裂嗰個咧係比較好嘅。佢呢一個咧用炮尖係揀側咗落去，嗰個石再爆開。咁變相咧成部機點樣體驗嗰個效率咧，就係由當然佢用咩電機用咩電池啊，亦都最後好關鍵就係配件啦。OK 嗱咁咧，我哋依家去做個示範咧，就係因為你做炮咧，除咗係向下咧，好多時咧就係長身。咁長身咧，第一個問題就係都係嗰個問題啦，機係有一定重量嘅。咁變相咧，我哋依家咧就梗係用佢哋呢個 Hilti 獨有嘅工具平衡器，咁啊去幫手咧減輕嗰個工作人員嘅負擔。因為你要做得快咧，就要做嗰個拎得起部機先，或者可以長時間拎。咁所以呢個嘅存在咧係必要嘅。好啦，咁啊都係嗰個啦，好輕鬆嘅。咁咧你就可以自己調低、調高，咁你手都 OK。咁第二個職安鍵咧就係呢個吸塵啦，因為都係嗰個問題咧就會好大塵嘅。咁佢呢個配嗰個吸塵機咧，你亦都係連埋呢個藍牙呢度噶啦。咁一着咧，佢就會開埋嗰個吸塵機 ，OK。咁好啦，我譬如呢度呢個位。OK， 咁我要低啲，咁你可以較低啲啦。我又要高啲，又可以高啲啦。咁你變相咧，成嗰個負擔感咧，你較高較低咧，你呢個力咧係冇咁辛苦嘅。OK， 咁同埋有埋個雜塵咧，就會少一啲塵咧吸咗落去。咁啊，帶大家睇睇 Hilti 最新佢哋嘅油壓鑽就係3款啦，兩部咧係4坑嘅，呢部係5坑，5坑嗰部咧最大咧，佢哋官方咧去到55mm 都係可以嘅。咁啊進步喺邊度咧？第一咧就係頭先即係依家當介紹咧，就係佢減震，你見到呢度冇咗個減震手柄嘅，咁就因為咧佢依家做咗個 3D 嘅減震，咁一陣間再示範俾大家睇下。集塵器咧，你見個深度咧係做深咗好多嘅，去到睇下先40。去到100，應該係120、40、160mm 都係可以嘅。OK， 咁另外咧就係清塵個位咧，唔再需要拆出嚟再倒咁麻煩啦。你係可以直接對個吸塵機咧內做吸塵嘅，咁唔怕咁辛苦，集咗落去之後咧都係倒到一身都係。我哋一般以往做油壓鑽咧，嗰個減震嗰個秘訣咧就係呢度啦，就係減震手柄喺呢度咧食咗啲力，令到你人咧受力冇咁辛苦嘅。OK， 咁但係依家咧佢嗰個 3D 嘅減震咧，如果你一陣間再睇下帶大家睇個機入邊，你可以見到你壓內咧，其實係做咗機入邊嘅嗰個減震。咁所以咧點解我頭先話轉內嗰陣咧，我以為開緊平轉咧，因為唔係好過部機震。你見咧好似個殼咧同個機咧係分離嘅，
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進步，因為喺我了解嘅油壓轉依家嘅世界咧，係未有呢一種技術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畫面，就係呢個新舊油壓轉嘅減震比較啦。我可以話呢種技術咧真係全新嘅，見都未見過，個效果咧亦都非常出眾。OK， 咁你見到頭先係跌咗2粒嘅啫，咁頭先嗰個係呢度全部都係，咁呢個你可以攞翻去做禮物。OK。點解減震係咁緊要咧？就係除咗勞損之外咧，就係你做得嗰個續航力，就係人嘅續航力做得耐唔耐。因為轉窿咧最攰就係平衡，因為佢喺度震咧，你要平衡部機咧，其實要俾力嘅。當佢減震減得咁犀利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做得好舒服嘅。即係你見到我以往玩嗰啲續航力測試，轉過100幾廿個窿嘅手都震埋嘅，因為除咗係部機有重量啦，就係嗰個震動咧，令到個人咧係比較辛苦。咁就減震咧，令到你係可以去得好快，做得好舒服。咁啊，所以係效率同埋健康兼備嘅東西嚟。咁油壓轉咧，佢哋係仍然有出帶電線嘅版本，同埋鋰電池嘅版本。佢咁樣點解咁樣擠咧？佢哋嘅能力咧係一模一樣嘅，唔會話帶電線嘅咧一定好力過鋰電池。你因應翻你嘅需求去揀翻，因為始終有啲可能續航力上嘅需求咧，佢哋係需要用帶電線嘅。咁但係我唔係話有續航力需求，你純粹係有個力量嘅追求咧，其實係有更加安全嘅鋰電款咧俾大家揀。咁佢亦都有做一個比較啦，就係佢哋帶電池嘅款式啦，對比起主流品牌轉到嘅窿嘅數量咧係 double 嘅。佢上面呢個係 Hilti 嘅結果，呢個係一個可能係普通主流牌子帶鋰電轉到嘅孔數。咁你見到係一個 double 嘅數字。咁當然一啲好基本嘅東西係一定有啦。即係佢油壓轉帶嗰個防扭手，因為當你個油壓轉咧轉到去一遇到鋼筋或者空心嗰下咧，因為個力量傳輸問題咧係會即刻扭嘅，咁但係好容易整親，咁所以呢啲機咧有一種防扭手嘅設計，當你一轉到落去嗰個扭距唔同嘅時候咧，嗱佢會即刻停嘅，咁呢個係好基本嘅一個安全考量，係啦，呢啲都一定有㗎啦。咁啊油壓轉會大家用最多或者最關心嘅東西啦，咁啊不外乎可能大家新出嘅嘢咧都係有集塵器啦，咁機嘅重量啦、力度大細啦，咁啊震動咧一般以往我哋見咧都係喺減震手嘅，但係今次咧真係非常 impress 咧，就係佢嗰個 3D 減震咧做咗喺機入邊之後咧。真係爭好遠嘅，同我哋一般使用嗰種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嚟嘅。咁啊，第日香港如果有咧，大家真係要試一試。嗱，我哋剛經過今朝一堆 section 之後咧，我哋入去食飯之前咧，中間就有一個工具走廊，咁就係好多唔同嘅我哋叫 KOL 咯，飯後嘅一個活動嚟，忍唔住咧都出嚟摸下，不論係新機舊機，全部咧都會出嚟摸一摸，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咧佢哋一個工具品牌唔同嘅機種啦，都擠晒出嚟咧，俾大家攞上手去 hands on 去試一試嘅。佢哋嚟緊咧都係會出屬於 Hilti 嘅工具儲存組合，咁啊大家都爭住過嚟，即刻圍住去望一望，去睇一睇佢哋嗰個操作係如何嘅。依家咧嚟到係一個木工嘅示範場地啦，咁啊最 common 咧木工圓鋸啦，咁佢舊一代同新一代都有擠喺度做一個對比嘅，咁當然效率上會必然有提升啦。咁但係個關鍵咧就係嗰個都係嗰個集塵啦，因為呢個關乎到其實你 cut 得耐咧，有塵 jam 住咗啦，環境嘅污糟啦，同埋個身嘅污糟。咁所以咧，同埋亦都你會吸入去噶嘛，咁所以你吸得到多啲塵咧，係對個職安健係好啲嘅。咁舊一款咧，其實佢呢種我哋叫做塞入去嘅設計 ，OK， 咁呢個有問題嘅，因為你圓鋸咧，你推嗰陣咧係有機會推甩咗嘅，推甩咗你就好麻煩啦。咁佢新呢個咧係用咗一個卡扣式嘅設計啦 ，OK， 咁除咗卡扣式嘅設計咧，你睇呢度咧係一個好重點，呢個位置佢做咗一個通道。就係當你個圓鋸喺度去嘅時候咧，佢個吸塵機咧呢個位咧係會咁樣將啲塵咧直接吸咗去嘅。咁所以咧佢自己都有話啦，佢比舊一代咧佢吸到嗰個木屑嗰個數量咧係比舊一代多80%。咁頭先佢有示範一個換咗個透明罩俾大家清楚啲睇到嗰個效果。就你會見到佢一路鋸咧，就會咁樣吸入去嘅。這個是沒人見過的。OK。咁另外咧一啲改進嘅嘢咧，因為嗱我哋叫圓鋸咧，其實我哋係會用一啲大容量嘅電池。點解咧？因為
佢係雙手用嘅機，但係因為你放喺個板上面推咧，你嘅手負擔係冇咁勁嘅，咁所以你係可以好放心用一啲大容量嘅電池。但係大容量嘅電池咧，舊一代咧，咁因為咧佢舊嗰個版本咧，嗰個電池咧嗰個位咧係打橫，咁變相你大容量嘅電池咧係懟唔入嘅。OK， 咁變相你冇辦法發揮嗰個最強嗰個續航。咁如果佢而家新一代咧係直插 ，OK， 咁你方便你用幾大容量嘅電池都得，因為唔需要擔心個重量啊嘛，因為你兩隻手都係壓住塊板去，唔會個負擔咁好重。我哋試完嘅最緊要咧就係用落去好順手啦，唔會卡刀啦，同埋木碎咧有咁少得咁少，呢部咧全部都係做得好好嘅。咁跟手咧就試埋我哋比較少用嘅鏈鋸啦，一戒落去咧非常之順滑嘅，你會 feel 到個速度啦係好恆定，戒落去咧唔會有咩負擔。咁不論你係戒木方啦，定係戒樹幹咧，感覺咧都係非常之輕鬆嘅。啱啱就試佢呢個鏈鋸，咁香港咧都有上市噶啦。咁咧頭先你見到佢咁厚嘅木方啦，定係原木樹幹啦，都係輕鬆戒落去嘅。咁所以咧唔好再問一個問題啦，就係鋰電池係咪及唔上汽油款式？我話俾你聽，唔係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你都比汽油款就係你冇 gas 嗰個問題，因為環保啦、氣味啦、噪音啦，咁啊全部都會比用汽油嘅優勝啦。咁啊當然，因為好多師兄都話，喂，用油嘅好似踩落啲油門咁樣，好勁好勁，你冇俾個聲呃到，你用落去咧先係最實際。你見我頭先咧係 cut 得非常輕鬆嘅，你會見到佢係，你基本上係240下。咁佢有個10×10cm 嘅一個形狀嘅東西咧，都 cut 得到落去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數據係呃唔到你嘅。咁所以240都你人攰啦已經，所以你唔需要再擔心佢嗰個 power 嗰個功率。咁好多師傅咧中意反轉嗰個風車鋸咧，裝喺木工台嗰度咧，當係台鋸咁用嘅。咁有咩問題咧？第一，精準度啦，因為你自己 set up 咧，嗰個精準度一定會偏差。第二咧就係危險，因為風車鋸咧係唔建議你反轉佢嚟用，係壓住個塊板嚟戒嘅，唔建議你反轉嚟用。咁所以咧，依家 Hilti 咧就設計一款咧，有機會可能啱咁多位師傅嘅，就係你可以一體式啦。嗱，我咁樣咧，其實單手推咧係好輕嘅啫 ，OK， 好輕嘅啫。咁咧，你去到工場咧，你要 set up， 唔使彎腰嘅 ，OK。咁一踩，咁就開咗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你見到佢呢個設定咧，就係你呢個位咧，可以將啲備用件咧擠晒喺度，即係啲木條啊、木方啊擠晒喺度啦，板你都可以晾喺度。咁呢度咧，亦都有俾你校晒呢啲按住嚟做。頭先我講個問題啦，即係你可以按翻嗰個尺寸啦，同個刀片距離咧，做一個精準嘅切割。咁啊，亦都有晒啲保護罩啦，因為你風車鋸反轉就一定冇嘅。另外啦，好多人擔心嗰個切割嗰個效能，因為佢呢部係鋰電池噶嘛。咁佢哋咧就計過，切一啲咁厚嘅30×8cm 嘅厚木方咧，都130刀以上。咁如果你戒板咧，就一定更多啦。咁啊磨機啦，我哋講過好多次噶啦。我諗係香港或者我哋工具入邊咧，其中一個最危險嘅東西。咁所以咧喺新出嘅磨機入邊咧，最多改變嘅咧都係安全上面。咁以往大家見得最多新嘅安全咧，就係呢一種按壓式嘅按壓式開關。咁你一定要撳實啦，佢先會着機，一鬆手就會停。咁但係新款嘅 Hilti 咧，佢做咗一種係2個 sensor 嘅，就係你要2隻手都要喺上面，嗰部機先會着。你試打一隻狗鬆咗咧，譬如呢隻手鬆咗0.3秒咧，佢就會停㗎啦。但係點解會有個0.3秒咧？就因為你可能咳下，突然間有一下要調一調校啲位，隻手鬆一鬆。咁你俾你一個咁簡單嘅緩衝時間，否則咧你要2隻手掂住咧，佢先會着機嘅。OK， 開機。
OK， 你見唔見我鬆咗？會有少少時間，但係佢就會即刻停咗。咁一個安全，亦都考量到你有少少俾你調整嘅方向調校。咁所以變相咧，佢係balance得好好嘅喺個用戶需求上，唔會話一味係總之好安全，一鬆手就即刻停。因為咁樣咧，一定會對好多用戶咧造成好多困擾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喺追求效率上咧，就通常講緊個寸數，個機咧去到9寸或者7寸。咁佢新出嘅呢一部咧，你一個打磨嘅狀態下咧，係去到7寸嘅。當你做切割，佢係去到9寸嘅。咁而嗰個操控咧，你會見到佢呢度同呢度咧都係有得俾你嗰個把手。咁變相你使用上咧係會比較舒服同安全。咁我哋會試咧呢部大家最中意大寸數嘅磨機，咁間會試一試，咁啊睇一睇點樣可以 cut 得到呢個鋼筋。好啦，咁啊轉翻個適合自己嘅把手方向啦。OK， 鎖定，捉實。咁啱啱咧同佢哋都講解咧，就係佢呢部機頭先當然你見到效率好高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因為你可以校呢個把手個位置，變相你 handle 起上嚟咧係容易咗。另外你見到1、2、3個位置咧去裝嗰個把手。如果你頭先係我嗰個操控咧，你想更加安全或者balance咧，可能你將個把手裝喺呢度，變相你係用左手開機，右手咁樣扶住咧，你嘅手距離嗰個刀片嗰個距離咧會更加遠，咁你會用落會覺得更加舒服安穩。咁你見到呢部大磨機啦，你不論係 cut 嘢啦，定係我嚟打磨咧，可以利用個手柄設計啦，轉翻相應嘅角度啦，咁做落去咧就非常順手，個姿勢咧可以就翻你自己中意嘅。咁我哋之前咧做冷切割嗰集咧都有提過好多唔同嘅工具啦。咁其中一個我哋冇提到咧，就係呢一種帶鋸啦。咁我依家出咗個新款咧，喺更換刀片上面啊，個尺寸上面、深度上面嘅效率上面都有提升嘅。咁啊試一試。咁我哋上次啦介紹冷切割嗰陣咧，有啲朋友都問：咁帶鋸嘅效果係點咧？咁我哋而家咧就親身示範下。你見到用帶鋸啦，cut呢個圓通啦。我哋見到係零火花，用慢鏡慢慢睇咧，真係一粒火花都冇嘅。咁我哋咧以前都有講過，喺咁多科入邊咧，切割咧係最痛苦嘅。咁啊特別咧做鑽石切割，即係切石屎嘅時候咧，需要嘅力度啦、機型啦，都係比較 heavy duty 嘅。咁 Hilti 咧，佢頭先都有展示一啲佢哋唔同寸數啦，由細到大啦。咁佢今次咧特別會去介紹咧，就係呢一種14寸。咁佢對照咧，其實係對照翻一部16寸，但係帶汽油嘅機。咁但係點解佢呢個會同一個 level 嘅話，但係佢都可以變咗14寸咧？就因為佢嘅啟動模式唔同咗啦，因為佢用電池，佢變相咧後邊嘅驅動咧呢一個位咧幼身咗之後咧，佢嗰個切割深度咧係一樣嘅。咁即係變相你用輕啲嘅機啦、細啲嘅鋸片啦，係做到16寸機嘅切割深度。呢個係第一個要點。第二個要點咧就係佢嘅重量啦。其實呢部機咧用咗電池之後咧，比起入汽油咧。滿咗入汽油之後咧，其實佢係更加輕嘅，而個 balance 感咧亦都係更加好。咁咧變相你操作起上嚟咧，一啲咁危險嘅工作咧，你個操控感好咧係比較舒服方便，亦都冇咁危險嘅。好啦，咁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咁佢哋咧工作人員咧會親身示範界呢個石屎啦。你見到咧 cut 起上嚟，就算個石屎入邊有咁多條鋼筋咧，都唔會太吃力嘅啫。Thank you。好啦，咁你頭先見到個過程咧係非常之 smooth 嘅，就算入邊咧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條鋼筋咧，都係完成 cut 得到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機會可能喺 cut 嘅過程，佢會有嗰個反彈嘅機會，因為始終你唔知個石屎入邊有冇其他材質。咁所以咧嗰個 kickback 嘅功能咧就顯得非常緊要啦。
咁除咗戒石屎啦，佢哋仲示範埋點樣戒路軌，唔係講緊你屋企嗰啲窗嗰啲路軌，係真係火車啊、鐵路行嗰啲路軌喎。咁我哋用埋呢個輔助器材咧，咁就可以做到呢個精準切割啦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咁啊，頭先切割除咗最痛苦嘅石屎之外咧，就係一啲好似呢啲啦，佢模擬一個路軌嘅切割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係非常痛苦嘅。咁佢依家呢個機咧，加埋佢呢個配件咧，可以固定咗落去咧，成個cut內咧就非常之 smooth嘅，你可以見到佢。睇完今集咁多精彩內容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嘢咧未同大家分享嘅。有啲去到勁到嘩一聲嘅科技啦，仲有佢哋首發公開最新嘅 Pro Kit 工具箱啦，仲有 Hilti 第一次開放俾大家去拍攝佢哋嘅廠房，有影住啊呢個油啊轉咗去點樣誕生嘅，呢啲咁精彩內容咧，都會喺下一集送俾大家睇。大丈夫，大丈夫。